早晨，早晨啦。咁咧，我哋如果喺呢個鏡頭度見到大家咧，咁即係應該今日係天氣非常之差啦。咁咧但係無論如何啦，外邊天氣橫風橫雨，讓我哋嘅心咧可以喺神嘅面前去安靜。喺我哋開始今日咧，我哋聚會嘅時候，我都同大家去分享一節經文。喺約翰一書呢4章4節裏邊咁樣講到：孩子們啊，你們是屬神的，並且勝過了假先知，因為那在你們裡面的，比那在世界上的更大。係讓呢句説話、呢句經文喺我哋裏面，我哋深深知道喺我哋裡面嘅主耶穌呢個神，比起世界上嘅更大。如果我哋喺屋企嘅時候，都邀請你哋都喺你個位度企起身，讓我哋用我哋嘅歌聲、我哋嘅讚美去獻上俾呢位獨一嘅神。更鼓勵的信徒，屈膝腐敗讚頌，讓歷代歌聲給主獻上。多少世代，讓歷代詩歌給主獻唱。基督，你至聖名極大，超於一切永遠，聖地上萬物，地上力量冠冕。主地位權能永遠，也沒代替你，從天軍唱頌，主聖在，萬眾皆頌揚，主大愛，聖潔主自高。宣稱主一生將詩歌給主獻唱，永遠永遠將歌聲獻上，從天軍唱頌，主聖在，萬眾皆頌揚，主頌揚，主大愛，你永久神聖，不更改，盛在千億中。基督，你至聖名極大，超於一切。力量冠冕君主。
謝讚美你，你就係嗰位呢，坐喺寶座上，滿有能力，勝過萬有，勝過一切嗰位嘅上帝。主多謝你，你嗰位大能嘅神，但係呢，你常常都用手去托住我哋每一個。當我哋軟弱嘅時候，當我哋喺咩狀態嘅時候，你仍然都喺我哋身邊。主啊，呢一刻我哋安靜喺你裏面，主啊，就喺你嘅懷裏面。當我軟弱，你沒有離場，你安慰我，在愛裏堅壯。在羞愧裏，你找到我，將我永遠依靠。當我軟弱，你沒有離場，你安慰我，在愛裏堅壯，仍會跌倒，仍會相信。在羞愧裏，你找到我，將我永遠依靠。耶穌，我感謝你，從恩典內找到自己，在你手中破碎都可完美。在愛裏堅壯，仍會跌倒，仍會失信。在羞愧裏，你找到我，將我永遠依靠。耶穌，我感謝你，從破碎都可完美，你大能療癒我生
穌呢，就係嗰位愛我哋到底，呢份愛呢，讓我哋可以坦誠去到主嘅面前，承認我哋嘅軟弱。你唔知你會唔會有時候，可能我哋呢心裏邊仲係好多嘅防備，或者我哋都好多嘅否認、拒絕。雖然我哋知道呢一位大能嘅神係我哋嘅救主，但我哋有幾多時候真係讓佢拯救每一日臨到我哋生命裏面呢？就讓呢個時候，我哋單我哋繼續喺敬拜裏邊，我哋真誠嘅去同主講，耶穌，讓你嘅聲音喺我裏面，以致我真誠咁樣去接受領受從你嚟嘅恩典。我將我軟弱都敞開喺你面前，係主你喺我心靈裏邊去對我說話。耶穌基督，耶穌基督，在我心靈照耀，便讓黑暗的聲音對我說話。耶穌基督，在我心靈照耀，光照我的靈向你禱告。耶穌基督，在我心靈照耀，便讓黑暗的聲音對我說話。耶穌基督，在我心靈照耀，光照我的靈向你禱告。耶穌基督，為我傾流寶血，承擔我眾過犯，赦免我罪。耶穌基督，為我傾流寶血，十架捨身來賜我新生。耶穌基督，為我傾流寶血，承擔我眾過犯，赦免我罪。耶穌基督，為我傾流寶血，十架捨身來賜我新生。耶穌基督，在我心靈照耀，便讓黑暗的聲音對我說話。耶穌基督，在我心靈照耀，光照我的靈向你禱告。耶穌基督，在我心靈照耀，別讓黑暗的聲音對我說話。耶穌基督，在我心靈照耀，光照我的靈向你禱告。耶穌基督，為我傾流寶血，承擔我眾過犯，赦免我罪。
罪。耶穌基督為我傾流寶血，十架捨身來賜我新生。跟住咧，好想有幾樣嘅事，今日我哋去禱告。第一咧，我哋就求神咧，俾我哋常常可以行喺光明裏面，我哋去拒絕咧嗰個黑暗嘅聲音。近排咧睇緊我哋嘅讀經計劃咧，去到撒母耳記上，當中咧睇到祭司以利嗰兩個仔，雖然佢哋嘅父親係一個祭司，但係咧照計佢哋應該咧係好了解嗰個獻祭嘅規矩，嗰個次序，但係咧聖經形容佢哋咧就係呢兩個係一個即係惡人，喺獻祭上面嘅事情咧去得罪神，佢冇按神嘅心意甚至咧係有好多嘅貪念啦，去叫人咧直接將啲祭肉去俾佢哋兩個。但係咧令我最深刻咧唔係佢哋兩個做嘅事有幾衰，而係去到最後神話以利咧去包庇佢嗰兩個仔。求神咧都俾我哋去諗，我自己都反思可能有時包庇黑暗嗰個咧係我哋自己，或者聖靈有唔同嘅聲音去提醒我哋自己每一日，或者有啲時候我哋知道阿神係叫緊我哋去做某一啲嘅嘢，或者唔去做某啲嘅嘢，但係可能呢，好似詩歌咁講，嗰個黑暗嘅聲音嚟到對我哋說話嘅時候，我哋有幾大嘅能力咧去抵擋呢？甚至我哋即係話我哋唔好包庇呢啲黑暗，仍然停留喺我哋裏面。所以弟兄姊妹，讓我哋呢個時間我哋去禱告啊！如果真係有一啲嘅嘢，神同你講咗好耐，你要做或者你唔好去做啊，但係我哋好似彷彿呢冇辦法去抵擋，我哋就求神呢一刻佢嘅光要入到嚟我哋生命裏邊，喺我哋心裏邊去照耀，以至呢我哋活出天父嘅心意。我哋咁樣去禱告。第二咧，好想求神俾我哋有思考，可以分辨善惡嘅能力。我唔知道近排 AI 非常之 hit。今日睇到，好似琴日睇到一個叫做新聞啦，即係喺內地裏邊呢，而家有好多 AI gen 出嚟嘅片，取代咗原本可能嗰啲劇集啦。咁呢，但係當中其實有可能成萬條片咁樣啦，得0.47% 咧係真係可以係有人睇啦。即係其實我哋都知道咧，呢啲科技帶俾我哋嘅嘢，好似看似好方便，但係當中咧其實有幾多嘢係你慢慢會分辨到呢啲嘢係不停去複製啦，冇乜創意啦。我唔知道人會唔會咧，有時候我哋都懶。可能 AI 啦，或者各樣嘅嘢，各樣嘅科技咧，去幫我哋去依賴。我自己都會嘅，用好多嘅科技啦 ，AI 啦。但我自己都會諗咧，就係最終神喺我哋裏邊，其實賜下一個分辨嘅能力，一個思考嘅能力俾我哋。求神咧都
俾我哋去捉翻住啊，捉翻緊啦，讓我哋喺當中嗰種嘅自省，喺神面前嗰種嘅自省咧，係俾我哋有呢個能力啊，唔係去太依賴一啲嘅科技啦，或者我哋個腦袋懶咗啦，我哋都求神嚟去係咯，活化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啊！我哋咁樣禱告。甚至咧有啲時候可能係好多人都話係咁，呢個世代好多嘅聲音都話係咁，但係求神讓我哋裏面呢，保持一個即係唔好讓呢個紛亂呢去擾亂我哋，去捉實神嘅心意。甚至我哋有勇氣，我哋去表達出嚟，有勇氣去真係活現喺我哋生命裏邊。因為我哋身邊人就係咁樣睇緊我哋。第三樣嘢咧，好想禱告咧，係當我哋近排教會咧講緊，我哋要去開一間嘅 NGO， 最終咧個目的其實都係為咗同宣教咧去連上。求神咧都俾我哋有智慧，可以點樣咧將用唔同嘅創意，用唔同嘅諗法，唔同嘅渠道，將福音咧去帶到俾人。就求神咧去開我哋每一個人嘅腦，可能我哋每人咧呢度都有一點，當我哋拼砌埋一齊嘅時候咧，就係一個好美麗嘅圖畫。所以讓神去繼續帶領去開放。我哋繼續去尋求啊，點樣去開一個 NGO， 點樣去繼續喺宣教裏邊去行多一步嘅時候，願我哋裏邊都有一個咁樣嘅智慧，就係將福音去帶俾唔同嘅人。我哋咁樣禱告啊！我哋生命裏邊呢，主啊，你真係賜下好多好嘅福氣喺我哋當中咧。我哋經歷好多天父你自己嘅恩典，你點樣去挽回我哋？你點樣去祝福我哋咧？去成為一個人啊，讓我哋咧經歷被愛，經歷咧你喺我哋生命裏邊嘅改變。係主，我哋都繼續去向你求，喺呢條跟隨你嘅路上咧。叫我哋唔好停落嚟，而我哋繼續去尋求你，將你擺我哋裏邊嘅豐富豐盛，我哋同唔同嘅人去分享。主，願你俾智慧我哋，唔係我哋自己打我哋自己，有時候我哋都可能撳住我哋自己，或者好多嘅驚去叫我哋唔敢去向前行。係主，願你聖靈啊，你嚟到喺我哋裏邊，讓我哋去充滿我哋，讓我哋有力量去為你擺上。主啊，呢個擺上唔係因為我哋有幾多嘢，係主啊叫我哋知道係你將各樣豐富都已經擺喺我哋裏面。可能我哋仲成日覺得我哋冇，但係主啊，就求神你俾一個眼光去，讓我哋望見你所賜俾我哋嘅各樣嘅豐盛豐富，叫我哋諗到方法咧，我哋點樣去同人去分享。係主，多謝你，我哋咁樣禱告，奉主名求，阿們。最後讓我哋用呢一首歌，係一首我都好中意嘅歌。相信今日神擺我哋喺我哋嘅崗位，我哋職場，我哋嘅教會，呢個細嘅教會，唔係好多人嘅教會，喺大國主嘅教會就有我哋嘅位份。願神去加能賜力俾我哋每一個啊！即係好似披上全副嘅軍裝，披上佢要我哋有嘅裝備，可以去將呢份愛去分享，將耶穌去帶俾唔同嘅人。
曾擺上傾出大愛，曾捨棄已被擘開，曾擔起痛楚，十架路甘心走過，崇高主愛一生賜開，能相愛皆因被愛，能醒覺要被擦乾，能穿起舊人，踏上基督的足印，延伸主愛進入人海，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讓我謙卑作你僕人，存着敬畏去侍奉神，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效法基督愛，眼界變改，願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裏面能成長，神豐足的厚愛。能相愛皆因被愛，能醒覺要被擦乾，能穿起舊人，踏上基督的足印，延伸主愛進入人海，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讓我謙卑作你僕人，存着敬畏去侍奉神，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效法基督愛，眼界變改，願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裏面能成長，神豐足的厚愛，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讓我謙卑作你僕人，存着敬畏去侍奉神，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效法基督愛，眼界變改，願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裏面能成長，神豐足
住咧繼續去藉住今日嘅經文，藉住今日嘅講道咧，去對我哋每一個去説話。跟住落嚟咧，會有讀經嘅時間，會將時間咧交俾 Amy。經文係馬太福音17章1至13節。稍後咧亦都有Spire Church 嘅陳碧珊傳道咧喺我哋當中去同我哋分享信息嘅。先將時間交俾 Amy。今日咧要讀嘅經文係馬太福音17章1至13節。請聽我讀出。過了6天，耶穌帶着彼得、雅各和雅各的兄弟約翰，暗暗地上了高山，就在他們面前變了形象，臉面明光如日頭，衣裳潔白如光。忽然有摩西、以利亞向他們顯現，同耶穌說話。彼得對耶穌說：主啊，我們在這裏真好。你若願意，我就在這裏搭3座棚，一座為你，一座為摩西，一座為以利亞。說話之間，忽然有一朵明光的雲彩遮蓋他們，且有聲音從雲彩裏出來說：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悅的，你們要聽他。門徒聽見就俯伏在地，極其害怕。耶穌進前來摸他們說：起來，不要害怕。他們舉目不見一人，只見耶穌在那裏。下山的時候，耶穌吩咐他們說：人子還沒有從死裏復活，你們不要將所看見的告訴人。門徒問耶穌說：文士為什麼說以利亞必須先來？耶穌回答說：以利亞固然先來，並要復興萬事。只是我告訴你們，以利亞已經來了，人卻不認識他，竟任意待他。人子也將要這樣受他們的害。門徒這才明白耶穌所說的是指着施洗的約翰。聖經讀畢，請陳傳道。好，係咪隨時可以開始啊？好，弟兄姊妹大家好。估唔到我哋喺網上面係要見面，因為打風嘅緣故。但係每次咧嚟到牧根浸信會裏面呢，其實自己都好感動啊！特別即係每一次聽啊 Pastor David 講到教會嘅事工啦，亦都喺剛才姊妹嘅領禱裏面啦，聽到教會未來嘅一啲發展呢，其實都好感動。好感動嘅就係教會同人群嘅結連，教會同社區嗰個嘅結連。亦都喺一路聽到為教會感恩之餘呢，亦都對自己有好多嘅激勵，好多嘅提醒。所以咧，能夠喺當中去到分享上帝嘅信息呢，都係上帝俾孩子一個好大嘅祝福同埋恩典。弟兄姊妹，我唔知道大家呢會唔會都有時呢抽一啲嘅時間呢，就去到可能有啲退休啦，或者有啲嘅休息嘅時間。我回想起呢，就係今年前幾日呢，係本人呢係信主35年嘅紀念，係啦，好細個信主嘅。咁每一年呢，我諗翻起呢，就係呢，
每一年咧喺信主嘅呢一日裏面咧，即係決志信主嗰一日嘅紀念日裏面咧，自己咧都會去到有啲安靜退休嘅時間，特別係以前未做嘢啦，即係喺學生時期信主，去到大專嘅階段裏面，因為暑假啊嘛，咁有時間啦，咁都會去到即係特別會安排自己有一兩日嘅時間咧，至少咁就去到啲退休嘅營地啦，我有啲嘅安靜嘅時間，亦都喺裏面咧，亦都可以係話。即係為到自己能夠叉電啦，重新去到得力，咁啊一啲咁樣嘅時間。咁啊喺呢段時間咧回想翻嘅時候咧，原來都有好多年會咁樣做喎。咁但係咧近年嘅忙碌咧，就反而好似係忘記咗呢一件事，又甚至乎咧因為工作嘅緣故啦，可能將呢個時間去到減低。但係當去到回顧翻嘅時候咧，又發覺原來嗰個抽一啲時間去到安靜。去到喺神裏面，去到支取翻力量，以至到有力去到過翻我嘅生活呢，原來都帶俾自己呢有好多嘅喜悅啦。唔知道弟兄姊妹呢有冇經歷過啲屬靈嘅高峰啊？意思呢係講緊呢，可能喺一啲嘅聚會裏面啦，我哋呢係喺裏面咧，咦？點解張圖係唔同咗嘅？唔緊要啊！喺聚會裏面呢，我哋係熱血盈眶啊！喺退休會裏面呢，我哋可能被主好多嘅説話去到激動啊！心裏面呢，我哋就會好直接即係大聲去到呼喊主啊！喺呢度真係好啦！但係好多時候呢，當我哋一翻去我哋嘅職場啦、我哋嘅家庭、我哋嘅現實環境呢，我哋呢團火呢，就好似已經就熄咗咁樣啦。生活嘅壓力都讓到我哋呢啲嘅屬靈嘅經驗呢，變成咗只係一啲嘅回憶，而我哋期待嘅就係下一次呢個屬靈嘅一啲嘅回憶就好似上癮咁樣啦。但係雖然可能用呢個字唔係咁好我哋好多時候呢會停留咗喺一個屬靈嘅高峰，而我哋忽略咗神嘅心意呢，就係當喺呢啲嘅高峰裏面嘅時候呢，其實係神就讓我哋呢裝備我哋落翻去山下面嘅生活。今日咧，我哋就想同大家去到睇耶穌登山變像呢個嘅記載。神係點樣去到呼召我哋喺呢啲嘅山上邊見到呢啲嘅異象之後，我哋要點樣繼續嘅跟隨佢、聽從佢，亦都喺呢個榮耀即係從呢個榮耀走向十字架苦難嘅道路。經文一開始嘅時候咧，係講到咧過咗6日。即係其實6日之前發生咗啲咩事呢？喺6日之前呢，應該有啲好重要嘅事發生㗎。如果唔係，聖經唔會咁樣去到記載啊嘛。究竟喺6日之前發生咩事呢？原來喺6日之前呢，彼得呢就喺該撒利亞腓立比呢個地方啦。呢個地方呢係一個拜偶像好興盛嘅地方。彼得呢就喺呢一個地方裏面呢，公開宣認耶穌為基督永生嘅兒子。喺16章裏面記載，當時係點樣發生嘅呢？當時咧就係原來咧，耶穌就問門徒2個問題。第一個問題就問人子話我係邊個啊？啲人話人子係邊個？啲人話我係邊個啊？門徒就答到啦，佢話有人話你係施洗約翰，有人話你係以利亞，亦都有人話你係耶利米，又或者係先知裏面嘅一位。當時咧，耶穌有3年嘅時間喺猶太地區、撒瑪利亞地區四處嘅傳道，佢行咗好多嘅神蹟。亦都講咗好多天國嘅教導，但係當時好多嘅猶太人呢，對耶穌嘅認識仍然係停留緊，佢咪就係先知嘅其中一個咯，就係咁樣啦。佢哋對耶穌嘅身份仍然係好多嘅未知道，於是呢，耶穌就再問佢呢班嘅門徒第2個問題啦，就係咁你哋呢？你哋話我係邊個啊？當其他人都話耶穌係先知嘅其中一個嘅時候，喂，你哋呢班跟隨咗我3年，每日同我同食同住一齊去到服侍嘅一班門徒，你哋又覺得我係邊個呢？一向到呢班門徒呢，可能真係冇乜信心啊，亦都唔期望佢有啲咩回答。但係今次呢，西門彼得好犀利喎，佢即刻答：你係基督，你係永生上帝嘅兒子。呢個100分嘅答案呢，令到耶穌可能都好有得着呢個嘅安慰啊！耶穌即刻稱讚佢有福，更加話俾佢知道呢。將來咧，耶穌要將教會就建造喺彼得呢塊嘅磐石上面。由嗰陣時開始咧，耶穌嘅工作咧就進入咗一個新嘅階段。佢開始咧讓到門徒清楚明白自己係彌賽亞嘅身份，更加亦都將自己受苦嘅事咧向門徒顯明，預言自己將要受苦、被殺，第3日之後復活呢個嘅事蹟。今日我哋所讀呢段經文呢，就係發生喺呢件事之後啦，就係6日之後，耶穌帶住彼得、雅各、約翰靜雞雞咁樣上咗高山上面，
然後咧就喺門徒面前，耶穌變咗形象，臉明光如太陽，衣裳潔白如光。唔單止耶穌變咗形象啊，更加有摩西同埋以利亞一同嘅顯現，同耶穌嘅對話。喺馬太福音我哋今日讀嘅版本裏面呢，我哋係唔知道究竟佢哋傾緊啲乜嘢偈。但係喺路加福音嘅記載呢，路加福音第9章31節裏面記載到呢，我哋就知道原來佢哋幾個傾緊啲咩呢？原來傾緊耶穌去世嘅事。經文裏面係咁樣講，他們在榮光裏顯現，談論耶穌去世的事，就是他在耶路撒冷將要完成的事。摩西係代表律法，以利亞係代表先知。佢哋兩個人嘅出現呢，就係要表示耶穌將要成全律法同埋先知所講嘅彌賽亞。喺山上面嘅呢一剎，就好似打開咗一個天國嘅一個嘅罅咁樣，俾大家俾啲門徒睇下。佢哋忽然之間可以明白到，原來平時佢哋跟隨嘅呢個耶穌，呢個拉比，唔單單係一個好嘅老師，更加係榮耀嘅神，更加係萬王之王。我哋教會呢，可能都會有一啲嘅退休會啦，或者一啲嘅培靈會啦。我哋都可能都經歷過喺啲山上面呢啲經歷啊。即係講緊呢，就係好似頭先我所講啦，就係有時我哋會有一啲嘅安靜休息嘅時間。我哋喺退休裏面，我哋同神相遇，我哋支取咗好大嘅力量啊！甚至乎喺培靈會裏面，我哋可能聽到好多嘅信息啊，讓到我哋得着咗好多嘅充滿，好多嘅豐富，好多嘅恩典。但係當我哋離開咧呢啲嘅環境嘅時候呢，我哋又好似呢，即係因為離開咗我哋嘅日常嘅工作啦，我哋可能好多我哋煩到令我哋不得了嘅一啲嘅事啦，或者好多嘅責任啦。所以當我哋離開咗呢啲嘅重擔，喺山上面呢啲經歷嘅時候呢，多少咧都讓我哋覺得呢：「哇，好正喎！榮耀嘅臨到，哇，真係又睇到神嘅同在啦。最重要嘅就係你離開咗你令你煩擾嘅好多嘅事情啊嘛，咁啊更加覺得好超正啦。唔知道大家呢有冇去過呢個地方啦？相傳咧，日本咧係香港人嘅鄉下嚟噶嘛，一年我哋總會去好多次嘅。咁啊點解咧？去到嘅時候咧，你總係即係將香港你喺工作啊，或者你喺生活裏面好多嘅壓力咧，你去到呢啲地方咧，你先至能夠完全去到放鬆噶嘛。咁我唔知大家今年去咗幾多次啦。咁好多時候咧，係啦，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係咁樣噶。去到嘅時候，叉幾日電，好開心，好興奮，忘記晒一切。不過而家唔同喎，而家因為咧好多時我哋會有網上工作噶嘛，可能你都要帶住你嘅電腦啦，你喺你嘅旅程裏面你都要繼續去到開會，但係都總比你喺你現實嘅環境裏面咧，你係輕鬆愉快好多。但係咧，我唔知大家有冇一個感覺，就係你每一次咧叉完電翻嚟咧，去完一個禮拜玩完翻嚟咧，當你面對翻你嘅工作咧，你唔夠2日你又借翻㗎啦，係啦，然後你就唯有再期待乜嘢咧？期待你3個月後你再去一次啦，咁不如此咁樣咧，就不斷去到發生好似休息咧都令你減唔到壓，讓到你咧繼續你期待嘅只係下一次嘅休息。同樣我哋喺好多嘅退休會或者培靈會或者一啲嘅聚會裏面，我哋得着嗰份嘅屬靈興奮嘅時候咧，好多時候我哋都帶唔到去到我哋嘅生活裏面，2日3日我哋就冇咗謝咗，然後我哋要再期待下一次嗰個嘅興奮。早排咧，我教會嘅有一啲嘅弟兄姊妹咧，佢哋就去咗喺馬來西亞裏面有一個嘅特會，佢哋好興奮啊，20個人左右，翻到嚟興奮到不得了，好多嘅見證，好多嘅分享。但係同樣啦，就係我唔係嗰啲即係睇死佢哋，但係要小諗可以持續到幾耐咧？可以持續到喺佢哋嘅生命裏面幾耐咧？下個星期咧，亦都有我哋香港，好似係下個星期1年1度嘅。即係盛事啦，一個培靈會，我唔知大家仲有冇去啊？係啦，以前細個會成日去㗎，1年1度叉下電咁樣啊嘛，係啦。我唔係話否定我哋呢啲嘅聚會喺裏面，神俾我哋好多嘅屬靈上面嘅感動，但係我哋喺呢啲感動嘅時候有時我哋會幾多能夠帶到去我哋真正嘅生活裏面咧？唔知大家弟兄姊妹你記唔記得你上一次喺屬靈上面令你興奮嘅時刻係幾時咧？上一次令到你覺得好興奮嘅時間，好感覺到神嘅同在嘅時候，嗰個時間係幾時呢？當時你聽緊嘅係一啲咩信息呢？當時你被觸動嘅係咩事呢？可能係喺你聽到嘅一啲信息，又或者喺敬拜裏面嘅感動，又或者喺侍奉上面你同弟兄姊妹嗰份嘅同工，又或者喺查經裏面你得着嗰份喺聖經裏面而嚟嘅亮光，你會點樣去到捉住呢啲嘅時刻呢？
你會唔會想繼續嘅留喺呢啲時間裏面呢？喺經文咧裏面繼續去到講到咧，面對住一個咁爆咁勁嘅事咧，當睇到耶穌嘅變像嘅時候，彼得好自然嘅就講咗一句説話：主啊，我哋喺呢一度真係好我唔知即係我哋唔知究竟彼得當時佢內心究竟諗緊啲乜嘢。但係如果你從翻聖經裏面去睇咧，喺馬太福音第16章21至22節裏面咧，我哋睇到當彼得聽到耶穌將要受到長老啦、祭司長啦、文士啦，俾佢好多嘅苦，甚至乎係被殺害嘅時候咧，佢心裏面係十分之難過。佢唔願意見到耶穌受苦，亦都更加唔願意見到耶穌去被殺。甚至乎喺22節裏面去記載住咧，耶穌係拉住咗彼得係拉住咗耶穌，責備佢話：主啊，呢啲事唔可以發生喺你身上。好啦，就喺呢啲事裏面嘅1個星期之後，可能當彼得仍然係消化緊耶穌嘅受苦，明明呢個係我哋嘅老師嚟噶嘛，明明佢係基督嚟噶嘛，明明佢係上帝嘅兒子，點解佢會受苦，更加要去到行上十字架嘅苦路呢？所以當彼得帶住一個咁樣嘅消化一個嘅思緒嘅時候，佢見到耶穌喺山上邊嗰份嘅尊榮嘅時候，佢滿心嘅歡喜咁先係噶嘛？呢個先至係耶穌嘅形象嚟噶嘛？唔係嗰個要受苦嗰個嘅形象嚟噶嘛？所以因此咧，佢除咗係慨嘆呢份嘅好之餘咧，佢更加係好想停留喺呢個時間裏面。佢建議即刻不如搭3座棚啦，能夠將呢個嘅榮耀定格落嚟。我哋搭棚住咗喺度，我哋唔好落山啦，我哋就留喺呢度啦。對彼得嚟講呢，有耶穌、有摩西、有以利亞代表住咧有榮耀嘅雲彩，有天上嘅光。呢個仲唔係好完美屬靈嘅生活咩？做乜要落翻山對住嗰班好麻煩嘅人啊？做乜要落翻山對住啲好麻煩嘅事啊？我哋做乜要落翻山面對可能繼續係文士同埋法利賽人對我哋嘅追擊？更加嘅，點解我哋要落翻山面對耶穌將來可能嗰個嘅受苦同埋被殺呢？可能係咁樣，但係聖經話，當佢仍然喺度講嘢嘅時候呢，有一個嘅雲彩呢，明亮嘅雲彩就遮蓋咗佢哋，亦都有聲音呢喺雲裏面出嚟話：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愛的，你們要聽從他。呢個聲音呢又好似好熟咁樣喎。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好似呢句説話喺聖經裏面邊一度地方曾經好似都出現過呢？咪就係耶穌受洗嘅時候咯。天上嘅聲音嚟到就係話：這是我的愛子，我所喜愛的。今次呢，神就讓到彼得佢哋突然之間喺呢個嘅迷糊裏面嘅時候呢，佢聽到嘅聲音就係表明咗耶穌係神兒子嗰個身份。耶穌係神嘅愛子嘅身份，係嚟自神嘅説話，或者呢個係我嘅愛子，我所喜愛嘅。仲多咗一句喎，比起之前呢，耶穌受洗嘅時候，仲多咗一句：你們要聽從他，聽從他。聖經裏面冇講究竟要聽耶穌啲乜嘢，要聽從佢啲乜嘢，但係一定係好重要㗎，唔係唔會寫出嚟㗎嘛。即係一定係嗰啲好重要，唔係一啲即係廢話咁樣嘅説話啦。一定係一啲好重要嘅説話。聽啲乜嘢呢？究竟神係要佢哋聽耶穌啲乜嘢？聽從耶穌啲乜嘢呢？咪就係聽從耶穌曾經同佢哋講過嘅嘢咯。耶穌曾經同佢哋講過係乜嘢啊？就係一啲門徒覺得喺呢一度好好嘅時候，神提醒佢哋唔係留喺呢一度，即係唔係淨係留喺一個咁好嘅光景裏面。你要聽耶穌講啊！耶穌喺記之前同你哋講過啲乜嘢啊？就係佢行上十字架嗰個受苦嘅路，呢啲嘅經歷。門徒聽到嘅時候，佢就俯伏喺地下，極其嘅害怕。當榮耀嘅神嚟到嘅時候呢，人嘅本能嚟㗎，就係嗰種嘅驚慌啦，嗰種嘅退縮。但喺呢個時間裏面，耶穌行埋佢哋嗰度，然後呢就拍一拍佢哋，同佢哋講：起身啦，唔使驚。耶穌唔單單喺雲彩裏面嘅尊榮嘅榮耀，唔係淨係喺個雲彩裏面嘅説話，而係佢會用人可以感受到佢嗰個方法觸摸佢哋。讓佢哋經歷到耶穌嗰份嘅愛。正如頭先所講啦，我而家我服侍嘅教會裏面呢，好多弟兄姊妹都會好追求喺聚會裏面一啲嘅氣氛，一啲屬靈嘅體驗。喺聚會裏面呢，佢哋常常都會好火熱，即係敬拜嘅時候流晒眼淚。好多時都聽到佢哋好多嘅見證啊。有時我聽嘅時候呢，都會有個感覺呢。第一個感覺就話：哇，好正喎，好好喎！
但係咧又係咁樣喎，就係唔夠一兩日咧，你當睇到佢哋翻返去佢哋嘅生活裏面嘅時候咧，又好快冇晒力，啲火又熄晒。有時都令到我呢個傳道人咧望住佢哋嘅經歷嘅時候咧，嗰種高高低低咧，都會為佢哋好擔心。點解好似2日之前你哋所經歷到、你哋所述説嘅見證，喺2日之後，當你去到你生活嘅時候咧，又好似已經冇乜果效咁樣嘅咧？同時咧喺教會裏面咧，好多嘅弟兄姊妹都會追求一啲好屬靈嘅經歷啊！佢哋會追求一啲嘅可能一啲即係大家未必會好熟悉嘅一啲嘅嘢啦，一啲先知性嘅預言啦。佢哋講到嘅應驗嘅時候好 high 㗎，去到一個咩情況咧？就係例如一個姊妹啦，佢咧就會經常喺禱告裏面咧，佢都會睇到啲嘅圖畫佢會感覺到咧係神好多圖畫啦，好多聲音同佢講。我好記得有一次佢同我講咧，我聽到嘅時候我係笑咗出嚟嘅，但係咧我又明白呢個係真係好真實去得到嘅屬靈嘅經歷喎。就係當時咧佢喺祈禱裏面咧係見到一隻獅子，佢見到個獅子嘅時候咧，因為原來當時佢係申請嘅一份咧係即係獅子標誌嗰個銀行嘅工啦。咁當時咧佢咧就真係見到呢個獅子喎，佢就好有即係呢個嘅信心咧，就係神一定俾佢能夠可以攞到即係得到呢一份嘅工作。果然最後佢真係得到呢份工作，仲做咗幾年嘅時間。咁然之後咧喺早前咧，佢就同我講咧，佢發夢見到3條鎖匙，係啦，咁又係另一個標誌咁樣啦。咁最後佢就申請嗰份嘅工作，最後係冇攞到呢份工，但係反而佢就喺佢本身嘅工作裏面咧，神又俾佢好大嘅祝福，加咗好多嘅人工。當我前幾日咧，即係幾個月嘅之間嘅時候，當我前幾日咧再同佢傾偈嘅時候咧，又發覺咗原來神又俾咗好多新嘅祝福佢，俾咗好多新嘅圖畫佢。有陣時我自己咧都唔係，我喺我屬靈嘅體驗裏面咧都唔係呢啲常常會見到咁多圖畫嘅人。有時都能夠唔係好理解到究竟佢經歷緊嘅係啲乜嘢。但有時我會向佢提出一啲嘅提問例如我前幾日都同呢個姊妹去到提問，就係究竟神俾我哋好多嘅祝福，俾好多圖畫，俾好多呢啲嘅體驗。但係究竟呢啲嘅體驗，你認為神係要將你嘅信仰帶到去一個咩位置呢？神係要你帶到去一個咩位置？神係要你喺裏面經歷啲乜嘢？要你點樣同人哋去到分享呢？弟兄姊妹，有陣時咧係我哋都有好多呢啲嘅經歷，令到我哋好覺得自己嗰刻係同神好近令到我哋喺嗰刻好多嘅屬靈上面嘅興奮主今日就同我哋講，喺山上面嘅榮耀固然係好好但係個重點係我哋唔係淨係停留緊睇嗰個榮耀，而係我哋要聽從他。我哋要聽從他，然後我哋回到山下嘅世界裏面，我哋仍然要聽從，我哋仍然要順服但願我哋咧都唔係淨係停留喺山上面嗰個光景。我哋叉完電之後，我哋係要落翻山㗎。我哋落翻去嗰個我哋唔願意去到面對，或者我哋覺得令我哋好多艱難嘅環境。但我哋喺呢啲嘅環境裏面，我哋就繼續去到實踐。我哋要聽從他，呢個係神俾我哋一個嘅吩咐。但係又係嗰句啦，我哋要點樣聽，要點樣去到做呢？登山變像呢個故事，佢冇停留喺山上邊。由第9節裏面去到開始咧，就講到佢哋落山嘅時間啦。變像唔係一個結局，而係一個嘅過程唔係一個目的地，而係一個起點。耶穌吩咐門徒咧，你喺人子喺死人復活之先咧，唔好將呢啲所見到嘅去到話俾其他人聽。原文將呢個嘅看見咧，更加係解作異象。即係話喺山上邊，佢哋見到呢啲嘅榮耀啦，啲異象啦。如果咧，其實係即係如果唔係放喺十字架嗰個復活嘅即係嗰個光裏面人係唔會明白。啲人只會睇到係一場嘅屬靈嘅 show。咁即係話原來咧，呢啲山上面嘅光景咧，耶穌係要一啲門徒咧係將佢帶翻落山上邊先能夠喺嗰度睇到原來呢個呢啲嘅異象唔單單係淨係一個屬靈上面嘅吸引，而係喺一個十字架同埋復活呢個嘅即係路上邊咧，更加讓人去到明白。喺落山嘅路裏面咧，門徒開始去問佢哋問耶穌問題啦。佢話究竟即係啲門徒開始去到問啦，就係文士點解會話以利亞必須先嚟咧？咁耶穌就話以利亞係的確嚟過，亦都已經嚟過，人係反而唔認識佢，反而嘅係去到任意待佢。佢所指緊嘅係施洗約翰。接住落嚟咧，佢更加講人子亦都要受呢啲佢哋好多嘅苦。換句話講咧，即係耶穌講緊喺山上面嘅榮耀咧，其實係指向緊山下邊佢要受苦嗰個十字架。
山上面嘅榮耀嘅光，係要為咗照亮嗰條十字架受苦嘅路。對於我哋嚟講呢，好多時候我哋喺聚會裏面嘅吸引啦，喺退休會裏面我哋嗰被神嘅觸摸啦，喺小組裏面我哋所流嘅眼淚啦。如果我哋有着嘅呢啲一切呢，唔係帶翻去我哋喺山下面，即係話係我哋真實嗰個生活裏面嚟講呢，其實可能只會讓我哋慢慢，我哋每次我哋有屬靈呢啲嘅叉電同埋上癮嚇，淨係停留咗喺呢個位置裏面。我哋停留完之後，我哋只能夠就係追求下一個更加大嘅吸引。但係主嘅心意係點樣呢？主嘅心意係要我哋將我哋喺山上面啲嘅經歷咧，呢啲嘅吸引咧，帶到落我哋嘅山下，即係話讓我哋帶住喺一個山上面嗰個榮耀嘅異象，令到我哋感動嘅時刻咧，係讓我哋走翻去一個現實嘅環境裏面。現實嘅環境就係講緊你經歷嘅壓力，無論喺你職場裏面咧、辦公室裏面嘅衝突，你喺你人際生活裏面，你嘅生活裏面，你嗰種嘅迷茫啊，你同家人嘅張力啊，好多時候可能你經歷緊嘅係你即係好多嘅困難啊，令你覺得可能好難相處嘅一啲人啊，令你覺得好難嘅工作，令你覺得你問好多人點樣解決，你都睇唔到出路嘅一啲嘅處境。原來我哋山上邊上帝俾我哋嘅感動，一啲嘅榮耀，係要令到我哋帶翻去我哋呢啲現實嘅處境裏面。原來真正去考驗我哋信心嘅，唔係喺山上面呢啲經歷，而係我哋現實嘅處境。當你星期一打開電腦你嘅工作，當你面對住你主管、你嘅同事每一句嘅説話當你面對住你家庭裏面好多嘅張力，你同家人、你同孩子好多嘅張力，當你面對住經濟好多嘅壓力，原來真正嘅信心考驗我哋信心嘅就係呢啲嘅場景。我哋有幾多能夠將我哋喺屬靈裏面，我哋得着嗰份嘅祝福、嗰份嘅經驗，能夠帶到去我哋呢啲嘅處境裏面，去到實踐到出嚟咧，能夠喺呢啲處境裏面去能反映到我哋嘅真實嘅自己咧。真正嘅門徒嘅操練唔係一啲大大聲好多嘅口號，而係能夠翻到你個日常嘅生活裏面，翻到你日常嘅處境裏面，喺一啲你同你好矛盾嘅環境裏面，好唔如意嘅環境裏面，你仍然繼續去選擇聽從上帝，能夠繼續嘅選擇去到順從於佢。呢個就係真正嘅屬靈嘅操練，真正嘅山上嘅情景，能夠帶俾我哋山下嘅體驗。耶穌呼召我哋每一個人能夠成為真正嘅一個嘅門徒，就係要背住十字架跟隨佢。我哋嘅信仰係要付上代價，就喺呢啲我哋要付上代價嘅位置裏面，我哋願唔願意繼續嘅選擇去到聽從他，去跟隨佢呢？喺壓力、喺孤單、喺不被理解嘅環境裏面，我哋會唔會仍然喺度講我哋喺呢一度都好好？點解喺呢度都好好啊？因為有主同我哋一齊。雖然我哋喺我哋艱難嘅環境裏面，我哋未必睇到頭先所講喺山上面變像嘅嗰份嘅榮耀、嗰份嘅榮光，但我哋唔好忘記，就喺我哋呢啲處境裏面，有主同我哋一齊，我哋都仍然能夠可以好大聲去到講，我哋在這裏真好。彼得喺山上面講：主啊，我喺呢一度好好啊！呢個係一個面對住一啲榮耀，我哋好自然有嘅反應。耶穌冇責備佢呢句説話。佢只係提醒佢，真係好呢個根源唔係環境，而係這是我的愛子，你們要聽從他。而我哋都能夠可以將我哋常常喺山上邊，我哋得着屬靈嘅餵養，得着屬靈嘅祝福，得着屬靈嘅感動，呢份嘅好呢，呢份嘅真好呢，能夠帶到去我哋現實嘅生活裏面，以至到即使我哋喺壓力、喺孤單、喺不被理解嘅呢啲環境裏面，我哋仍然可以大聲同神講：主啊，在這裏真好，因為有你嘅同在，因為嗰位喺山上面榮耀發光嘅主呢，亦都藉住聖靈嘅亦都藉住聖靈咧住喺我哋嘅心裏面。當門徒害怕嘅時候，佢用手拍一拍佢哋。同樣嘅喺我哋嘅處境裏面，佢都用佢嘅手親切嘅去觸摸緊我哋，觸摸緊我哋每一個嘅生命。就喺我哋每一個嘅環境裏面，無論我哋個環境係我哋點樣去到理解，但係佢都同我哋同在。就正正因為咁樣，我哋能夠可以同佢講，在這裏真好。所以弟兄姊妹，盼望我哋即係喺我哋唔同嘅環境裏面，我哋都唔好忘記雖然我哋睇唔到好多嘅榮耀，但喺呢啲環境裏面，原來主一早嘅就與我哋同在。
佢讓我哋就喺屬靈裏面，我哋得着嘅經歷就帶到我哋好多嘅艱難裏面。喺呢啲環境裏面，我哋繼續嘅去到見證佢喺我哋生命裏面好多嘅作為。讓我哋一同有個祈禱啊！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因為你藉住聖經裏面提醒我哋當我哋喺當即係門徒喺山上邊看見即係耶穌你嘅變像，得着好多嘅榮耀，得着好多嘅感動嘅時候，你都提醒我哋喺我哋嘅生命裏面，我哋都可能曾經喺崇拜裏面，喺聚會裏面，或者我哋同你嘅即係親近住喺一個靈修裏面，我都得着好多你俾我哋嘅感動，你俾我哋嘅觸動。主求你就幫助我哋就將呢啲你俾我哋嘅祝福啦，你俾我哋嘅恩典啦，我哋能夠即係帶到我哋嗰個好艱難嘅生活裏面，我哋仍然喺裏面持守住，我哋繼續喺裏面聽從你、順從你，以至到我哋能夠喺唔同嘅環境，喺好多嘅矛盾裏面，我哋仍然喺呢啲環境裏面，我哋都能夠去到講在這裏真好。在這裏真好，唔係單單我哋喺聚會裏面嘅感動，而我哋能夠喺我哋嘅生活裏面，我哋帶住呢啲感動，就去到我哋現實嘅處境裏面，我哋繼續經歷你嘅同在，繼續經歷你俾我哋嘅祝福，繼續經歷見證你就喺我哋生命裏面嗰個帶領住我哋嗰個嘅主。主求你都幫助我哋，讓我哋有一個新嘅眼光去到看我哋嘅生活，讓我哋用一個新嘅眼光去到看我哋就係嗰個處於好多嘅矛盾困難嗰個嘅生活，知道你就係嗰個與我哋同在嘅主。我哋感謝你，主，我哋感謝你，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謝謝 Amanda， 哇！我要多謝敬拜隊啦，多謝Dorothy 同埋Amy 子喬、Son 佢哋咧，專登一早翻嚟咧就練歌啦，練完歌之後咧就約埋講員 Amanda 咧陳傳道咧同我哋一齊錄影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唔知道咧，我哋梗係唔希望咧呢條片咧係可以播出嚟嚇。但係如果你而家見到即係播出嚟咧，就即係你應該喺屋企咧就安坐家中咧就去參與崇拜啦。咁頭先咧Amanda 咧就即係為我哋講咗個，我覺得係嗰個情景係我哋好熟嘅聖經嚟嘅。但係咧，中間所引申嘅應用啦，或者提醒咧，我覺得係好好。最尾嗰個 PowerPoint 咧，記唔記得啊？無論咧喺山上或者山下咧，即係最緊要係咩啊？最緊要有主，有主先係真好喎。所以咧，當我哋即係好似門徒咁，哇喺山上見到哇榮耀嘅主嘅時候咧，佢哋搭棚喺嗰度同主一齊，好似咧好唔想離開落山。但係你都知道，其實無論即係好似 Amanda 所講，即係無論山上山下，最緊要係主嘅同在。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圍聚咧，其實教會咧嘅功能都係咁，即係我哋聚埋一齊咧，有時見到隔離嗰個弟兄姊妹，或者我哋識咗幾廿年，哎呀，真係我哋一齊喺呢度真係好啦咁樣。但係其實最好嘅係乜嘢咧？係我哋繼續咧跟住我哋嘅主咧，去活喺呢個時代，繼續咧活喺佢嘅使命裏邊。再一次咧代表教會咧，多謝 Amanda。好，我哋咧俾張卡佢先。OK， 謝謝你，我鏡頭喺嗰度，多謝。呢個真係老死嚟嘅，係啦，佢咧就二話不説，即係我琴日都同佢講。咁我知道咧，佢原本喺禮拜日主日嘅呢個禮拜嘅服侍係好忙，即係大家都紀念Amanda 陳傳道，佢嚟咗我哋度講道之後咧，其實佢之後咧再去一間教會度再講一個崇拜，咁所以咧辛苦晒，多謝晒。好，咁咧代表教會有啲嘅報告啦。
嗱，下禮拜就我講到啦嚇，所以咧到你哋紀念我啦，因為咧原來8月1號咧就係我哋嘅青少年嘅聚會啦。咁喺度都同大家順手講下啦，即係都守望下我哋更新咗嘅青少年嘅即係聚會嘅時間安排咧。遲啲我再具體啲同大家講下，但係咧，我哋基本上咧喺嚟緊嘅日子咧，我哋係每個月有2次，即係禮拜第1同第3個禮拜嘅6嘅晏晝4點到5點半咧，有我哋嘅青少年嘅崇拜。咁咧喺呢段日子咧，我就會同幾位導師咧比較多啲緊密啲嘅合作啦。咁所以咧。8月1號咧就係我要講青少年崇拜，然後8月2號就同大家喺成人崇拜裏邊去分享啦。所以好忙嘅一個禮拜，請大家紀念，好嘛？其他嘅司職咧就請大家留意啦。咦，下禮拜冇打錯㗎嘛？應該下禮拜係阿細 Amy 做主席嚇，頭先佢做 vocal， 而家下禮拜做主席，所以咧即係弟兄姊妹真係。一齊去承托教會嘅需要係好唔容易，但係好寶貴。好，咁咧兒童聚會啦，福音茶座啦，咁有阿 Sean 咧去負責啦。咁我哋8月份嘅主題係公義啊，神嘅公義。咁咧呢個7月係打錯咗啦，係啦，係8月嚇，應該係8月係咪啊？呢個係公義，即係呢個係未有 update 嘅，未有 update 嘅，呢個係今個月嘅。咁8月嗰個有冇㗎？8月未有。咁我哋下個禮拜彈翻出嚟俾大家啊 ，OK？ 咁有一啲嘅聚會以下有幾個聚會啦，好想推介俾大家啦。第一個就頭先阿 Amanda 都有提過啦嚇，呢個咧係我哋每年1年1度嘅。咁唔知大家仲有冇呢個習慣嚇？其實咧有時我覺得呢種嘅叉電咧係即係你能夠消化到就係好咯，你消化唔到咧就唔知好唔好。咁但係咧。Anyway， 我都係好鼓勵大家，如果你按住你嘅時間啦，同埋而家都係好進步啊，係咪？即係你唔需要實時，即係如果你真係搞唔掂，就係唔可以現場，即係因為早午晚咁噶嘛。咁你可以即係喺短時間內咧去重溫翻但係我鼓勵大家，因為呢啲聽道咧要聽成個 series 㗎，即係你揀咗個即係。講道會咁就聽晒佢，咁個講員都有好多嘅安排，好冇？好，跟住咧我有2個嘅音樂聚會咧，好想介紹推介俾大家。第一個咧就係即係上幾個月咧喺呢一度同我哋合作過，搞過一個10週年嘅創作音樂會嘅一個福音嘅機構啦。咁雖然咧佢唔係好即係好出名啊，但係咧我覺得佢哋嘅作品咧喺上一次我感覺到係好好嘅，所以咧佢再喺沐恩咧同我哋一齊合作咧搞多一場，咁咧喺8月嘅16號禮拜日嚟嘅。咁就5點鐘，咁大概咧係個零鐘到啦，個零2個鐘到啦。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 open 埋俾大家，因為上次咧佢自己咧一內部認購咧已經即係逼爆咗我哋呢個場啦。咁但係今次終極加場，咁咧就預埋我哋，所以咧我都好希望弟兄姊妹咧可以即係按你有需要嘅時間咧，我覺得都係好好嘅。咁去參與啦。8月有一個，9月有一個。9月咧我哋就同ACM 合作。咁ACM 大家應該多啲人認識啦。咁咧嗰啲嘅資訊我唔講㗎啦。咁你登入佢哋或者 click 入個網咧，你就自己喺報名嗰度會睇到啲資訊啦。但係咧呢個咧就係禮拜6嘅夜晚嘅，禮拜6嘅夜晚。咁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咧，其實喺神好聽祈禱
喺年頭咧，其實我自己為教會守望祈禱嘅時候咧，我同神講咧，我好想2026年咧，即係神使用共享空間咧，多啲做一啲音樂敬拜嘅服侍。咁跟住咧嗰幾個月咧，就有唔同嘅一啲嘅單位咧嚟揾我喎。咁其中呢2個單位咧就係即係喺早幾個月就嚟揾我啦。咁所以咧一路我哋排緊隊咧，即係喺呢一度咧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合作單位啦，都係同敬拜同音樂有關嘅。所以咧，弟兄姊妹啊，你可以咧即係真係買飛然後嚟參與去支持，即係教會咧同一啲唔同嘅福音機構咧做聯成嘅一啲嘅聚會啦，亦都咧好深嘅嚟到去體會咧上帝點樣嚟到去活化我哋呢個地方，好好咁去做一啲唔同嘅服侍同埋福音嘅工作。好，咁咧呢一個咧就代表社關同大家講下啦。嗱，我哋都會擺喺個廣播度嘅，因為咧M68嘅社區探訪咧係我講咗好幾年都話係我哋去變成一間社區教會咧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發展嘅事工。咁我覺得咧我哋社關部咧都覺得溫咗一段時間啦。我哋咧就出一個問卷咧，去特別俾有參與探訪小隊嘅隊員咧，你每一個人都要填每一個人都要填。你咧就用一啲時間幫我哋填。咁咧喺8月9號或者之前咧，就請你填好啦。咁裏邊咧，我哋好想俾我哋知翻咧，你去即係我哋分配俾你哋去探訪嘅家庭咧，其實嗰個狀況係點啊？你探咗咁耐，究竟佢有乜嘢嘅對福音有咩反應啊？等等，我哋再咧做一啲嘅 evaluation。各位隊員，你哋咧俾多啲心機，俾多啲資料我哋，咁我哋一來做檢討啦，或者做一啲整理啦，甚至乎咧，其實有一啲嘅探訪小隊咧，你哋覺得都探咗一段時間，冇乜好大嘅即係果效又好，或者你覺得好想會唔會編配俾另一個家庭你哋探啊？咁你都可以咧話俾我聽嘅，好唔好啊？呢個咧就代表朱姑娘咧再同大家講下啦。暑假咧我哋有好多個單元嘅興趣班，有啲已經開咗噶啦，有啲咧亦都未敷嘅。咁我哋可以你 click 入一啲連結裏邊咧，我哋有晒啲資料嘅。咁你啲詳細資料就喺嗰度睇啦。咁有啲唔同嘅，有動靜皆宜都有嘅。咁如果你有啲適合嘅對象咧，你就邀請佢嚟參加。好冇？咁嚟緊嘅教會嘅安排嗱，各位弟兄姊妹，如果真係你睇到呢條片咧，咁即係打得成風啦。如果打唔成風咧，我哋其實禮拜日咧崇拜完之後咧，就會有團契有喜樂團啦，同埋即興團契嘅聚會嘅。咁無論係點樣，我哋都一同紀念即係打風嘅日子咧。總係對於我哋對於教會咧就唔係好好嘅，係啦。咁可能對於好多市民或者你哋咧，會唔會感覺上係有咗一日嘅休息咧？但係讓我哋咧去好深嘅經歷到上帝與我哋同在，有主咧就真係好啦。請我哋一齊無論你喺屋企我哋一齊起立好嘛？一齊起立，我哋咧去領受祝福嘅同時咧，都去領受上帝嘅差遣。請我哋咧一齊企起身，讓我哋咧安靜10秒啊！喺崇拜裏邊咧，你藉住詩歌去敬拜上帝，亦都藉住咧 Amanda 今日嘅信息，俾我哋有提醒，呢啲一切咧
係要話俾我哋聽，我哋要領受上帝嘅心意，並且要受上帝嘅差遣。請我哋同心禱告，願我哋嗰位差遣我哋嘅主呢，差我哋去到自己嘅家裏邊、工作嘅單位、我哋嘅社群，去接觸唔同嘅人呢，去流露基督嘅香氣。又願天父上帝嘅慈愛、耶穌基督嘅恩惠同埋聖靈，常常喺我哋生命裏邊做護衛嘅功夫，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好，咁咧今日嘅崇拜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請弟兄姊妹咧珍惜我哋一齊相處嘅日子。咁啊，下個禮拜我哋再見。